嘅時候啦，冇喇叭傻咗。好，我哋就開始今日另一個話題咧，就係關於上集講到油即係脂肪係咪？係啦。咁脂肪咧就一定會牽涉到另一個主角喺裏邊嘅，就係膽固醇。係啦，係嘛？冇錯，膽固醇 cholesterol。咁啊Maggie 聽埋坊間點樣講膽固醇？好多，佢一食油多就話：哎呀，都係唔好食咁多啦。咁會有膽固醇啊，咁膽固醇會高啊，咁嗰啲嘢咯，所以就話唔好食油啦。咁變咗呢個就係嗰個嘅一般出邊啲人咁講。一講油啊，唔好食啊，千祈唔好食啊。係咁啊！咁多年來啲人就一定係食得少咗啦。即係我哋相信啊嘛，有咁多人講啦，係咪？咁仲唔驚啊？咁啊食得少咗，好啦，食得少咗係咪應該個社會係健康咗啲人？唔係啊，嗰個係咩？冇健康到咩？冇啊！邊度喺度咧？由邊度喺度可以話冇喎？冇健康到喎？由呢一個去政府醫院睇街診，跟住話佢哋好貴嘅價錢，就大家都討論，原來好多人都去睇病。一講到病俾錢，咁啲人咧原來好多人喺身邊咧就不斷就睇病啦，驗去做快body check 啦，咁啊跟住又睇醫生啦，咁啊身邊嘅人講呢啲樣嘢咧係冇減少到嘅，係只有增加嘅。咁有冇一個較為再客觀啲嘅觀察就話，咁係咯，講咗咁耐嘅嘢都點解都唔係健康咗嘅咧？咁例如我哋成日都要咁樣用一啲社會性嘅問題嚟做一個參考啦。譬如話，我哋而家咧啲即係結咗婚嘅人咧，就即係好有時都對將來咧好似唔係好有信心咧，就唔生下一代。咁所以就如果香港咧就而家全世界咧就知唔知係我哋好勁㗎？我攞第一㗎。係咩嚟？就係生仔個率啊！即係每一對夫婦生唔到一個。係咩？係啊，0.7都冇啊！咁但係即係佢除出嚟咯，咁即係仲低過南韓啊！咁0.7都冇，咁李超完成啦嚇，你生咗2個，咁我生咗1個啊！咁我哋兩邊加埋3個，咁3個頂咗4家人㗎啦。拉上補下係。拉上補下，即係有一對夫婦咧就佢其實佢冇生過，不過我哋就俾條數佢嗱，你都有份0.7咁解啦嚇。你就會見到，因為生得少而令到個學校收生不足，殺校啦，係嘛？咁近來新聞有個咩講緊咩鮮魚行，係啊，係嘛？冇得辦中一啦嘛，因為收生不足啊嘛，咁咪殺啦係咪？好啦，如果用呢個道理邏輯去睇啦，喂，你俾人哋提倡食少啲脂肪，少吸收膽固醇，對健康有絕大幫助。請問聲，而家醫院應該唔排隊咯？係啊，甚至係咪會殺咗啲醫院啊？係咪啲醫院越需要更多嘅經費，係咩？跟住就係喎，喺度喺個同埋裏邊都永遠好擠迫啦，好多人啦，即係你經過有啲嘅，依家就算去探病咧，我見到依家啲床位咧，尤其是老人科啊，或者係內科啊，呢啲屬於內科嚇，係咯，係根本係多人到咧，係你去香港嗰幾間大醫院添咧，直情係仲係有緊嗰啲叫喺走廊度瞓床位嘅事，即係呢啲咧係我以前細個嗰時候我去探病，講緊幾廿年前啦，即係我探我阿公啊嗰啲咧，我就印象中咧佢哋咧就喺個走廊度咧有啲病床嘅，但係估唔到今時今日講緊30-40年後啊，都一樣咯，係啊，係一樣，仲係嗰啲瞓走廊嗰啲病床。喂，咁點解有啲咁重要嘅資訊講咗話唔好咁樣，唔好咁樣，都仲係咁多病人嘅咧？咁我哋就要即係有少少反思，就話喂，究竟有冇其實有冇做錯咗㗎？係咯，即係我哋個教育又好，周邊嘅坊間又唔好，成日都話教我哋點樣去健康啦。但係點解我哋醫院啲人都仲係咁多？我哋第一個咧要嘗試諗下，係咪我哋思想唔夠健康咧？即係我哋做錯咗，即係呢度開始錯咗，以至行為都錯咗。跟住仲加上有啲人就唔用個腦，但佢咧就不幸地就做咗啲政策研究。就由佢哋去推動一啲所謂相關嘅民生嘅議題，撞晒車，因為根本諗都諗錯晒，咁以為啱。嗱，第一個我哋啱啱我哋即係一路每一個星期嘅工作都係同好多即係其實好多病嘅朋友啦，咁咪會談及到佢哋嘅健康，咁啊會講一啲我哋平時希望佢能夠明白咗先嘅嘢，就好過去亂咁使埋啲錢咧去做啲自己治療咧。好多治療其實可唔可以鎮定啲先？唔係即刻死嘅，
唔使即刻衝埋去做嘅，仲加埋嗰啲唔平嘅治療。咁啊，所以鎮定啲先。咁我哋就諗一啲所謂叫做共通嘅 common factors， 共通嘅嗰啲嘢咧就大家都做錯咗嘅。喺嗰度咧，可唔可以先搞翻正先？如果你冇呢個概念，你諗嘢開始啦，你都冇呢個概念，你就去衝出去做咧，冇嘅。第一個荷包就要受傷。係。咁啊，大家就其實已經好多出面好多人瞄住我個荷包嘅，都想我開我個荷包攞我啲錢嘅，所以你更加要小心，唔係需要即刻做啲好花費嘅嘢嘅。起碼今日講膽固醇講咗咁長時間，俾人哋話膽固醇係一個壞嘅有壞嘅角色，壞膽固醇同埋有好嘅膽固醇。咁我就想問阿 Maggie 你好人定壞人啊？好啊，兩樣都係啦，又好有時好有時壞。可以咁嘅咩？嗱，咩今日好得意，佢又着黑衫，我着白衫，冇夾過。咁你講咁啦。壞人嚟。黑嘅就壞，白嘅就好，當咁係嘛 ？OK。咁簡單分啊，即係咁樣二分啊，好簡單嘅，係咩？可以咁㗎？咁你話你分到咪得咯？即係起碼都見到係黑定白啦，係咪？我俾一幅圖大家睇，睇點分。如果你又用翻少少叫做咩咧？叫做呢個科學啲嘅觀念嚟睇呢件事。例如我哋想睇呢幅圖啦。咁你見到咧，佢有個水印，因為咧依幅圖咧係要錢買嘅。咁我而家就只係同大家講下，就唔好花呢啲錢啦。冇錯啦。唔好花啲錢啦。嗱，你見住啦喎，呢幅圖講咩嘅咧？佢講 cholesterol molecule 嘅 structures， 即係個結構啊。嗱，molecule 係一個分子嚟嘅。呢個分子嘅結構形態係點嘅咧？咁你就會睇到佢個文字就話係一個 lipid 嚟嘅，一個脂質體嚟嘅脂質體。咁仲係有個3D 嘅 model 畫出嚟嘅咁所以咧你就望一望係乜嘢嚟啦。嗱，如果我哋好科學咁樣去睇一件事咧，睇唔睇明啊 Maggie？英文見到英文係明嘅，但係加埋係乜嘢嚟咧，我就唔係好明啦個圖。哦，加埋咩嚟？加埋咁我可能我都講唔到俾你聽，加埋我唔係讀科學底啊。嗱，起碼咁先啦嚇。你會見到佢有一個公式嘅，一個化學式就叫做 C27H46 一個 O。係啊。喂，咁啊夠啦！嗱，呢啲跑書包咧就有嗰啲理科新跑啦咁我哋都唔係理科底咧，就即係知唔晒嘅。嗱，C27 C 係解碳，係 H 咧就係講氫，係 O 係氧，係。喂，咁你真係識唔識講出嚟啊 ？Carbon 唔係喎，係咪 carbon 咯 ？Carbon。Oxygen。Hydrogen。Hydrogen。Oxygen 咯，即係頭先嗰三個。27碳46氫。1 O 就係 cholesterol 即係佢喺就係個圖裏邊咧，你見到咁多有綠色啦，綠色咩？綠色咪碳咯，佢下邊有個 label 啊，綠色係碳，藍色咧係 oxygen， 去到最尾度啦，得個咁少嘅。係啊，咁啊，即係佢嗰個球啊嘛。得另一個係啱。白色嗰個氫，咁啊氫啊有46粒，咁就數啦，你數晒出嚟先啦。嗱，佢咁樣構成一個咧，呢個結構就叫做 cholesterol， 就叫做膽固醇。哦。有冇朋友能夠將佢變成一個壞嘅膽固醇？你點樣砌？有冇諗呢個角度？點樣砌到係壞嘅膽固醇？少一粒嘢得唔得？少咗啲咪即係壞咗咧？少係嘛？唔合規格嗰啲，翻去 C26，即係少咗一粒咁樣。係得咩咧？嗱，如果你 C 得26個碳咧，咁佢就唔係叫 cholesterol 啦。佢就即係唔係添嘛？咁多咗啲嘢咧 ，C28得唔得？多咗都唔係咯。例如水分子係乜嘢啊 ？H2O 係嘛 ？H 啱係啱啊！兩個氫一個氧，咁可唔可以少咗個氫啊？唔可以。一個氫得唔得？一個氫係咩嚟㗎？係即係如果假設你個化學式一個氫一氧，你就可能擺做OH 啦，即係一個 O 一個 H 就咁啦咁你就變咗係咩啊？咁你就一樣變咗係唔係就一樣個氫咧得一個啫喎咁你撳乜嘢咧咁樣？咁我都唔識譯個中文俾你聽啦。如果假設 H2O 多咗個 O 咧，兩個 H 兩個 O 咧，雙氧水而家有現場觀就即刻講啦，雙氧水，哇！雙氧水咪殺菌嗰啲係咪？你知唔知你個身體咧入咗任何嘅 molecule 有冇身體嘅時候，佢裏邊有咩轉化？H2O 入到身體就由頭到尾都係 H2O 咁行翻出去，係咪咁啊？梗唔係啦。
你知唔係咪？我講講嚟聽下點唔係？我淨係知道飲係水，我想講佢唔係水係嘛？係咯，即你嗱，呢個就係化學嘅一個領域裏邊，你嘗試諗下一個 molecule 嘅組成嗰個形態，起碼嚟講，你係要將佢建構咗一個結構，一個 structure。你個 structure 咧，如果你變咗咧，就唔係嗰樣嘢嚟嘅。入身體之前咧係嗰個形態，係入身體之後咧，佢會同其他嘅物質咧會做一個就一個叫做反應，係可能交換，係可能疊加，可能會將佢鬆開之後咧分解咧，就同另一個人結合。呢啲咁嘅東西咧就叫做化學反應。OK。咁你水咧入身體咧都有好大程度上咧就唔係保留住嗰個 H2O 嘅形態一路去到尾嘅。係，佢就已經係將個 O 又拆緊個出去啦，H 係去咗唔知邊度啦咁樣，跟住同吸收咁樣，即係越嚟越少或者即係呢種你同佢笨埋一齊嘅時候，成咗另一個，係，即係譬如舉個例咩叫夫婦？本來兩個唔識嘅男女走埋一齊，咪叫夫婦咯。係啊係啊，走多個咧，家庭，走多個唔係家庭，嗰個叫狐狸精，即係咁咧。咁你係咁嘅結構啫嘛，你多咗個你唔知咩嚟，咁但係身裏邊咧就好多變化嘅。變咗唔同嘅角色嘅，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就起碼即係從呢個角度睇翻膽固醇咧，即係 cholesterol 呢一個結構咧，就係仲記唔記得係啲咩嚟㗎？C 幾多個啊？碳，咪先 C 係一個，唔係 carbon 啊嘛 ，carbon 啊嘛，幾多個啊？咪46咯，得啦，口是肥佬 C 27啊嘛。27個碳啊嘛，係咪先？氫係幾多個啊？46啊嘛，氧咧一個，睇下係咪啱先？講多次，我驚我睇錯啊，唔係我噏錯嘅咩？啱啊，係咪？大家望一次嘅，睇一次，嚟，望一次，望一次，嗱，唔好噏錯咧嗱。C 27係嘛？C 27 ，H 46 ，H 46 ，O 係1，啊咪得啦，係咪？咁啊，呢個就係 cholesterol 啦。你少一多一。任何一個元素，即係嗰個 C 碳啦、氫啦、氧啦，都係元素嚟嘅。你任何少一粒都已經唔係叫做 cholesterol 噶啦，唔係膽固醇，係另一樣嘢嚟噶啦。好啦，我哋好多時候咧，就起碼嚟講，你話又有一個問題啦，嗱睇下啦喎，咁我有啲時間關係，我查定俾大家睇啦。例如，唔係呢個，係呢個，我問佢啦，我話植物有冇膽固醇㗎？咁咧 ，Google 嘅 AI 又而家係 Gemini 啦，標演咗，佢答你咯。植物咧就唔含有膽固醇嘅，植物含咧就叫做植物固醇。個英文咧就叫做咩咧 ？Phytosterols。咁頭先你見到，膽固醇叫咩啊？英文 cholesterol， 佢有 phytosterols， 咁啊即係哇讀都唔同讀法啫，唔係啦。佢話結構咧與膽固醇咧相似。喂，相似啫喎，咁相似咁即係話咧，但係作用係相反喎。哇，咁啊得意啦！植物固醇咧就阻礙人體腸道吸收膽固醇。好啦，以下啲下三萬字唔好理佢住啦，起碼咁啦，我將呢個字吸咗佢 ，copy 咗佢，我再擺一次落去 Google， 我就問佢啦。即係植物固醇嘅 structure 係點㗎？咁佢就答你一樣嘢啦，就係呢個啦。望下咯喎，咁啊即係簡單啲，我感覺上差之毫釐就謬之千里嘅咩？咦？睇唔睇到啊？佢嘅化學式就係 C29 H50O 都係得一個。咁頭先同 cholesterol 爭幾多啊？頭先 C 幾多啊 ？cholesterol 係27咯，27 H 咧46。係咪46？突然間唔記得咗添。46，係咯，啱啊46啊嘛，係咪？哦，喂，碳啊多兩個，氫啊多4個 ，O 啊冇分別。咁已經唔係 cholesterol 嚟嘅咯喎，個名都叫做啊。係。即係你明白？即係呢個就係咧我哋真係好清楚地要知道，究竟你所聽嘅嘢，第一個基礎你錯喺邊度？嗱，你未必聽嘅嘢係啱，但你而家首先你錯係錯乜嘢咧？就係你喺度講話膽固醇有壞同埋好之分，其實膽固醇根本喺結構嗰個寫出嚟嗰個結構或者畫出嚟，根本冇可能有另一樣嘢出現。即係冇壞同好之分，即係就係膽固醇就係膽固醇。咪咯，就係一樣嘢嚟嘅啫。一樣嘢嚟嘅啫，冇好壞嘅。
即係等咗，譬如話你如果假設 Maggie 同我坐喺度都係人嚟嘅人，你唔好分佢好定壞，我哋冇得咁分人先。咁佢嘅行為咧就先係分到係好定壞，唔係嗰個個體係好定壞。你望落去就即係嗱，當然你話咁仲有男女之分喎，咁你當咗男女都係人類裏面必然嘅角色，即係有呢個配搭。但係你話人就係人。冇得話分好定壞喺表面上個結構，你係睇下緊佢從邊人拍埋一齊，再學壞咗定係做嘅嘢拍埋一齊就做好咗咁解嘅啫。OK， 所以我哋將膽固醇咧就係咁樣睇法。你能夠話佢好定係壞咧，其實唔係佢本身有好定壞，係佢同乜嘢走埋一齊。得唔得？OK， 即係將佢係啦，即係佢本身個嘢定咗型㗎啦，係咁多就咁多，只不過佢而家係黐咗啲咩人？係啦。即係近豬、這尺近墨隻黑咁樣。係啦，好，跟住再睇另一幅圖。咁呢啲咧就即係今日要咁樣講咧，會讓大家咧，你又唔好話即係好辛苦地要燒腦咁樣睇。不過我想指出，有啲嘢咧，你唔能夠用另一個角度睇咧，你就成世都就係棘喺嗰度噶啦。第一個要睇下 AI 點講。我問佢膽固醇呢3個字，咁佢又好簡單地啦。喂，好啦，咁啊膽固醇即係話頭先講嘅植物冇噶嘛。咁植物冇即係乜嘢乜嘢生物先有啊？動物咯，係咪啊？冇錯啦，即係動物先有膽固醇啊嘛。咁我哋人類係動物定植物？動物啊嘛。好堅持，好肯定話俾你聽。基本上我身體含有嘅一定有呢個分子喺度，就係膽固醇。我本來都有嘅。好啦，你竟然俾人水你就話啦，膽固醇咧食得多唔好嘅。咁食得多唔好啊嘛？睇下喎，佢講咩咧？嗱，呢個好多人應該知㗎啦。佢話身體係一個必須嘅脂肪嚟㗎，膽固醇係一種脂肪嚟㗎嚇，一種脂肪就等於咗我哋身體裏面好多蛋白質，其中一種叫做膠原蛋白。係啊，佢係蛋白質嘅一種，佢意思係咩嚇？係蛋白質嘅一種膠原蛋白。咁咧膽固醇咧係脂肪嘅一種。係。咁身體係有必須嘅，要需要呢種脂肪必須嘅，用嚟做咩啊？哇！佢劈頭第一句講咩啊？用嚟建構細胞膜喎，同埋合成荷爾蒙同埋膽汁。係啦，後邊嗰兩個唔講住，講前面個先。細胞膜重唔重要啊？梗係重要啦！我哋人係用細胞嚟組成噶嘛。係嘛？咁如果粒細胞佢等於咗一個保護膜咯。每一個細胞都有自己嘅住所，佢嗰個住所嗰個牆壁門咧就係個細胞膜。咁如果你想安居樂業，咁起碼你自己屋企嗰道門都要穩陣先啦。係咯。如果你道門都好似冇掩雞籠嘅話咧，咁你都俾人打劫為好易啊，係咪？俾人入嚟入侵你得啦，係咪？咁所以細胞膜原來係建構細胞膜嘅一個必須嘅一個材料嚟㗎。咁你話喂，我道門咧有時你去裝修咧，冇話唔使買咁貴道門啦。道門唔使買咁貴，邊有人打劫你啫？咁就話啫，係咪先？咁你冇人打過鬼知啊？香港地你唔係驚唔太平噶嘛？咁多壞人噶嘛？咁我道門投資多啲唔得啊？投資多啲幾多錢先？喂，所以你要裝修鋪睇啲門咧，有啲係講緊幾萬蚊啦。好貴㗎，一個門㗎喎。係啊，完全唔平㗎。如果夾萬道門仲貴。我諗啲門咧，基本上咧5、6千蚊一度咧係基本㗎啦，已經。係嘛？係啊。即係大門咧一定好實淨㗎嘛，係咪先？好啦，所以咧你發覺咧。佢就後邊就講啦，佢話即係嗱，荷爾蒙又好重要啦，膽汁又重要啦，膽汁係做咩？膽汁係嚟消化脂肪用啊嘛。咁所以話呢啲嘢都好緊要喎。如果你冇呢啲嘢咧，就消化力又唔好啦。身體嘅荷爾蒙啊，哇情緒都唔好嘅喎，呢啲嘢管唔到好多生化反應嘅喎，但係重要啦。但係你點重要都唔夠，第一個單位就係重要，就係話嗰個脂肪嗰個細胞膜就係脂肪，就係需要膽固醇去做得去結構硬淨啲。咁好重要。佢話咩？佢話主要由肝臟製造。肝臟佢製造膽固醇嚟供應俾全身用，而佢括住70%至80%。你個肝臟就算你而家唔食，佢個呢個 Google 所俾你嘅資訊都話，喂，原來我哋嘅生物學咧去到今時今日咧，已經係睇得好通透㗎啦。有7、8成嘅膽固醇咧係你個肝臟咧不斷要做出嚟嘅。咁部分來自飲食。係。嗱，咁我哋唔深究啊，咁點解唔係全部做晒靠飲食啫？點解唔係靠飲食做晒佢又唔使做咧？咁啊，即係咪是但一邊嘅咧？點解一定係中間要有個咁嘅調節咧？原來就驚你唔夠，身體點都會做噶啦。驚你唔夠點都要做。咁我當咁樣解釋咗先啦。呢個今日就唔好咁深住啦。跳入咧就有排講噶啦。但係咁啦，呢個咧我就覺得咧，連 Google 都咁做咧，連 Google 咁講就問題嚟噶啦。佢就話咩啊？
血液中低密度脂蛋白 LDL 壞。即係佢又幫我哋分咗一分，又幫我哋分咗係好定壞啦。係啦，佢同你講話好定壞，咁但係好正常嘅。大家睇完之後咪覺得啊，記住原來係壞嘅。即係而家佢講緊嘅唔係膽固醇，佢壞嗰個原因係嚟自嗰個叫低密度脂蛋白。低密度脂蛋白嗱，下邊咧有再用深字煲咗嚟講嘅，佢話低密度脂蛋白咧嘅膽固醇咧就係壞膽固醇。係。哦，咁樣啊？哦，包住高密度脂蛋白嘅膽固醇咧就叫做好膽固醇。哦，原來你黐咗埋去低密度嗰啲就變得壞，黐咗去高密度嗰啲就變得好，係咪咁啊？佢係咁講，似乎係咁啊，係嘛？佢咁講係咪 ？Google 講你唔信，我就係話俾你聽錯咯。哦，慘啊！所以咪我哋知啊，啲資訊成日就係靠呢啲咩講，即係聽下就已經入晒腦㗎啦。所有知識，當我哋係完全冇基礎去聽嘅時候咧，都係知識。但係當你有思考能力嘅話咧，你就會開始會行多一步，你話咁，既然你係話佢壞嘅身體，點解會嗰個設計嗰個造物主會設計啲做壞事嘅人出嚟？咁就魔鬼咪設計咯，咁啊係咪？魔鬼咪其中一個設計嘅角色咯。咁但係佢原先魔鬼都唔係壞嘅，天使長嚟嘅。係咯。佢又唔知黐乜嘢變咗壞㗎，係咪？變壞咗？唔係啊。變壞咗。變壞咗。任何嘅嘢原先設計出嚟都有功能嘅。係啊。我哋應該咁問先，即係設計出嚟嘅嘢係本來有佢嗰個基礎使用嘅功能。係啊。你要問下，究竟佢哋咁快跳落去個結論就話係壞膽固醇？你咁樣講咧，其實係唔公道嘅。你首先問，咁呢啲低密度脂蛋白去同個膽固醇拍埋一齊之後，佢係做乜嘢㗎？你首先問呢個問題先啦，你唔好話佢壞先啦。如果你話壞嘅話，就冇嘢講㗎啦。既然係肝臟做膽固醇嘅地方，即係個廚房係肝臟。係。咁請問聲，我哋用人世間嘅比喻，阿 Maggie 喺廚房整餐飯，出邊係有3圍，係食飯嘅。係。咁係咪 Maggie 煮完之後就揼埋出嚟啊？唔係。好忙喎，咁樣又煮完之後就放喺度，有個人再傳上出去。係啊，係咪？邊個傳菜先？咁有人傳菜㗎嘛，係嘛？咁傳菜咁你唔可以話傳菜一個壞嘅。喂，原來煮飯一個好嘅傳菜，咁你咁樣講呢個現象嘅，唔 make sense 嘅。你每一個人都有各按其職，做緊自己嘅角色。咁你點解話傳菜一個係壞啊？因為覺得好似好唔起眼咁咯。係嘛？嗱，呢個就係係即係會唔會咁咧？咁樣嗱，首先我哋睇翻個角色先。原來咧，膽固醇喺個廚房做完出嚟之後，個肝臟做完出嚟就可以分派㗎啦嘛。係啊。分派去邊度啊？因為做細胞嗰個細胞膜係需要膽固醇啊嘛。係啊。你身體個肝臟喺依度嘅啫。係啊。即係依度啊嘛，呢度係咪？係咪？阿 Maggie 喺度，嗰度係咪？即係喺你嘅右邊啊嘛，好大塊㗎嘛個肝臟。咁佢做完之後，咁如果佢腳佢左腳咧嘅嗰啲細胞點做啊？點去啊？透過血管。係咯，咁你透過血管去得噶嘛？要將佢派送啊嘛，通過呢啲通道啊、路啊嗰個管道派送啊嘛。咁你去左邊嗰邊，咁點去啊？唔係血管飄過去啊？咪即係血管啊嘛。請問聲，膽固醇頭先劈頭一句話啦，佢係脂肪嘅一種啊嘛。係啊。血係乜嘢性質㗎？液體咯。液體係屬於乜嘢啊？油定係屬於水啊？水嚟噶嘛？係啊。血液係水嚟噶嘛？咩可以水溝油嘅咩？唔得。啲水重如果你用一個室內嘅一個實驗，你將一杯水將個杯裝啲水之後，你再將啲油倒落去，啲油喺邊度啊？浮。啲油喺水上面噶嘛，會浮咗水噶嘛，溶唔到一齊噶嘛，係咪？係啊。咁如果假如個肝臟做咗膽固醇出嚟之後，佢係油嚟嘅，咁而家就拱出去嗰個血管嗰度，血管裏邊咧係水嚟嘅，咁點啊？浮住咁樣。浮住去。係啦。係嘛？講咩啫？如果係直都可以浮住去條血管。係咯。血管攣嘅噃。咁係咪浮住攣咯？咁如果你有去過廁所望一望上面層樓嗰個氣格，你就知道點解有個彎位啊？因為如果冇個彎位咧，嗰啲臭味就會入咗你屋㗎啦。係啊係。通過轉一轉彎咧就去唔到嘅。咁如果血管轉一轉彎咧，嗰啲油咪起晒嗰個頂嗰度咯。
你點拱都好啦，水喺下邊過，油喺上邊，咁你啲膽固醇咪逼晒喺一條攣嘅血管嘅上邊咯？點繼續去到啊？除非血管係向下啦，向下你話咁會唔會將佢拱咗落下邊咧？向下會浮上面嘅咯喎，啲膽固醇。咁如果上落嚟咧，咪就係浮喺上面落唔到嚟嘅喎。咁即係話根本來如果一個細路仔都應該會明嘅道理就係話，水同油溝埋一齊嘅時候，但係身體的而且確要由肝臟做完咗油性嘅嘢，要靠血管去運送。咁你要個手段噶嘛？所以運送嘅過程裏邊就係要靠咩啊？運送過程佢咪要將一種物質要包裹住個膽固醇，包裹住佢，就似等於咗。如果我哋有冇玩過潛水啊？有咩浮潛啦，試過啦。浮潛啊！你正常嚟講，你能唔能夠潛到下邊㗎？唔可以。點解潛唔到啊？因為你有個肺啊嘛，係你有空氣喺裏邊㗎嘛。咁如果你發覺你呼晒啲氣咧，你慢慢會沉到嘅。但係你要呼吸㗎嘛，你一吸翻氣個肺一着，咁你咪又浮咗上咯。咁但係所以點解孭住個人嘅氣肺，你一路呼吸，但都潛咗下邊嘅？因為你孭住啲咩帶啊？你會記唔記得啊？潛水嘅時候有啲嘢綁住你。嗰啲懸帶啊嘛，你綁住懸帶，佢個懸帶就應該個重量要墜到你落去，你就算個肺正常呼吸，個魚嗰個密度係大過你個肺嗰個浮力，佢就沉咗落下邊啊嘛，所以先能夠潛水啫嘛。咁有啲人好叻㗎，即係嗰啲人特別訓練啦嚇，完全唔需要孭懸帶嘅，就咁照落去就可以靠嗰個肺喺嗰段時間裏邊靠個力咁拱自己落下邊，哇好勁嗰啲，即係啲南韓啲採珠女咪得咯，係嘛？咁你係咪採珠女？我唔係，你都唔係啦，係咪？咁所以咧你要明白佢身體裏嘅手段，要將嗰個膽固醇揾一啲嘢包住佢，令佢聚喺嗰個血管中間，唔好逼咗佢上，唔好浮喺上邊，佢聚咗落嚟，咁先能夠流動住咯。呢個即係話令到每一個嘅。每一粒啊！每一粒喺度傳送嗰時候，需要有嘢去包住令佢重啲。係啦，唔好去浮得咁厲害。唔好係啦，咁啊俾個圖大家睇下嚇，望一望喺度，睇邊度？呢個頭先呢個膽固醇，呢粒嘢結構啦嚇，佢點做咧？呢個就細胞膜。頭先我哋冇睇過圖嘅，而家補一補啦嚇。細胞膜呢個就叫做 cell membrane 呢度細胞膜，咁咧。細胞膜咧，喂，都冇，喂，唔係，出咗嚟。咁細胞膜咧，冇咗啦，算啦。細胞膜裏邊咧有一個結構就係膽固醇喺裏邊嘅。頭先佢走咗條，算啦，我哋揾下嗰度。好啦，即刻睇條呢度，即係條呢幅圖睇啦。嗱，大家望一望咧，其實膽固醇咧嗰扎咧就唔係淨係一粒咁嘅，一粒講得簡單俾大家聽。你會發覺膽固醇咧係呢個圖示嚟解釋啦。呢啲圖咧就係用錢買嘅，所以咧唔會假嘅，假嘅就收唔到錢嘅。你見到 cholesterol 呢個 esters 即係嗰個油嗰個脂質嘅狀態啊 cholesterol 佢就係喺裏邊一粒粒圓形嘅。係。但係咧有一個叫 free cholesterol 嗱，呢個時候咧 cholesterol 咧就會有少少嘢令到佢咧有唔同咁叫法啦嚇。佢咧就喺個外圍嗰啲就叫做自由嘅 cholesterol。喺個脂質裏邊咧，就喺個中間咧包住咧，就嗰啲就係呢啲就真正叫做唔會游離嘅 cholesterol， 即係定一位嘅喺裏邊嘅。好啦，你再發現咧，裏邊咧仲有啲粉紅色有腳嗰啲就叫做咩啊 ？triglyceride 就係佢平時所講三酸甘油啦，或者叫三脂甘油啦嗰啲嚇。好啦，喺外邊咧就包住成紮 free cholesterol。好啦，呢兩種都係同一個結構，但係加少少嘢上去。但係都唔係叫做壞定好喎，而家唔係咁叫喎，而家就係話究竟就係依紮嘢啦，藍色嗰紮嘢，係藍色嗰紮嘢咧，就係啲 lipid 嚟嘅，即係嗰啲叫做令到佢咧包住佢，令到佢咧同埋紅色嗰啲藍色紅色咧都好似頭先話潛水員有啲嘢孭起身嗰度咧，令到佢能夠聚喺嗰個血中間。你見到咧藍色。有啲 lipid 嘅脂肪嚟嘅，即係佢仲有啲脂肪包住佢保護佢，跟住仲有啲咩咧？下邊紅色佢哋咩？叫做 protein 啊！依個就係嗰個膽物質啦。係膽物質。個膽物質要包住佢。好啦，
當你見到咧佢咧有一個頂嗰度咧有少少即係好似一個孭個圓帶孭住佢度，咁等佢就墜向落去個血液中間。好啦，當你見到呢個結構呢粒嘢，呢其實裏面好大堆 cholesterol 啦，已經係要準備出去運出去俾任何細胞佢用㗎啦。喂，原來咧你唔好話人哋壞先啦，人哋個功能係運送啊。即係佢個功能係運送咯，就唔係話分好定係壞咁嘢咯。冇呢個叫法㗎。冇需要分佢好定係壞，即係一個好嘅運輸工人同一個壞嘅運輸工人。係啊，冇㗎，即係佢角色就係咁咯，運。咁當你發現頭先 Google 嘅説話就係佢話由肝臟出去嗰啲就叫壞嘅，即係低密度脂蛋白膽固醇。咁樣講咧，即係你個肝出去啲嘢係壞，咁你出嚟做咩咧？先，肝做完咗之後，其實係要需要供應俾我哋身體各部分噶嘛。嗯。咁就係透過血管，嗯，就派俾我哋全身啦，係咪？嗯。咁所以基本上咧，呢一種嘅運輸工人啦模式啦，就冇分好定係壞咯。嗯。啊。所以要記得咁樣去理解之後咧，所有人仲喺度講緊壞膽固醇、好膽固醇，嗰啲人係冇再清楚自己講乜。佢亂咁，如果假設佢亂咁噏嘅話咧，更加累到人。係啊，令到人唔食咯。如果佢亂咁噏嘅話，你咪話哇有肥啊、膽固醇啊，咪全部戒油咯。嗯。咁真係害到人咯。係啦，咁我哋要清楚定翻個位就咁好啦。由肝臟出去嘅膽固醇需要運輸，需要聚一啲鉛上去，好似嗰個意思。係啦。令佢能夠游水游到過去任何地方，派送俾啲細胞，造成佢哋嘅結構上嘅需要，或者係做另一啲嘅脂肪合成。咁你或者膽固醇，或者嗰個地方做膽固醇，做呢個荷爾蒙，或者係做膽汁，咁先能夠令個身體應用到佢啊嘛。佢有冇可能做嘅時候派送嘅時候，遠方嗰啲嘅組織通知個中樞系統落 order 落多咗？唔係。有咩概念㗎？咩？你個肝臟嚇會唔會無時無刻亂咁做膽固醇？唔會。身體所有嘅生化作用都應該係有個協調嘅。你冇話要，我就唔會做。你話唔夠，我就馬上開工做。根據上你要求去做，係咪？呢個就係我哋成日都強調，身體本來係一個信息體，係啲信息係四通八達嘅。啊，例如我哋琴日翻屋企之前就遇到大圍有事。係。嗰條鐵路咧，前晚係咪？前晚。前晚。爆晒人群啦，成個大圍就嚇死人啦，係咪？即係咁你會知道點解會咁啊？因為啲信號出問題，令到條鐵路咧行唔到。亂晒路。咪塞咯。咁如果你個信號好即係好快捷地大家通達到嘅話咧，就唔會出呢啲亂子嘅。咁所以同一件事就係話，我哋嘅身體咧通過用咗咁多年啦，會唔會啲細胞咧嗰啲信號會差咗啲？咁你引致到咧就會可能咧就個肝臟做得多咗，即係收錯信息做多咗，去到派送啦，派剩咗喎，咪身體有個地方慳家嘅，派剩咗由佢咯，唔會嘅喎，佢回收翻去，放喺一個地方度儲存去。儲存啊，都唔係有回收嘅喎。就回翻。有啲可以儲存咩？你食得太多糖。咁佢咪成為脂肪儲存咯？係啊。但係而家呢種咧就cholesterol 就唔會儲存嘅，佢就點解你做唔晒咧？佢回翻去肝臟。哦。好啦，回收翻去肝臟嘅時候咧，咁佢都需要有一個角色噶嘛，因為你已經係有一種形態嘅運輸工具，嗰個咁嘅低密度脂蛋白嗰樣嘢去運出去。咁你諗下喺個回收過程，如果真係見你冇用到，點樣能夠將佢回收翻去肝臟咧？咁咪即係派翻啲。即係所謂叫做好似啲糾察出去巡下啦咁樣，咁咪喂見到有咩雪糕桶未收咪收翻嚟咯咁樣啊！咁我哋呢個就係要需要咧嗱，呢個有少少咧，又即係用一啲生活常識，你都容易明到嘅就係，喂你嗰啲係蛋白質嚟噶嘛，包住嗰扎 cholesterol， 你去到任何地方用之後咧用剩咗，咁你而家有一個車行出去收翻啦。咁啊就似咩咧？就即係用個車就表示形象化啲咧，但係喺裏邊係唔係車嚟噶嘛？啲白質嚟嘅啫。咁你可以鉗翻走佢，即係你要一遊埋去，你有證啊？得啦，帶住行。即係你要一經過就捉住隻手，捉住行噶啦咁樣。係。
用乜嘢理解佢咧？就係同性相容，係啱啊！即係佢都有，大家都有，大家都有嗰種嘢，係咁你就能夠好容易就找住佢。既然佢係膽物質，運出去成日膽物質，咁你而家收翻嚟嘅時候，你用翻同樣嘅膽物質去將佢黏翻去，翻去肝臟。所以咧，拎翻啲用剩嘅膽固醇翻去肝臟嗰啲咧，而家俗稱係叫好膽固醇。翻去肝臟嗰啲，先嗱，先再理解一次先，就係話我哋運輸過程當中有啲係多咗嘅，咁我哋多咗咧就係要翻我哋嘅係回收。係啊，多咗用唔晒，咁又冇地方放人哋，咁你咪回收翻咧就喺肝裏邊。係啊，係翻肝裏邊。翻肝裏邊，咁個肝收到信息，喂，而家回收翻，咁頭先一路有 order 噶嘛身體，喂，而家做100粒，喂，而家翻咗嚟15粒喎。即係用咗消化咗85粒係有用啦。係啦，翻嚟之後你再生個 order 喎，因為身裏邊不斷運作噶嘛，唔係某時某排隊運作噶嘛，佢不斷運作緊，咁又有收到 order 啦，下一刻鐘話收到啊，喂，而家你要做100粒膽固醇，咁回收翻嚟係15粒，你做幾粒啊？85粒咯。係咯，咁木真你會唔會咁啊？嗱，唔好你回收嗰啲啦，你照做100啦，會唔會咁啊？應該唔會嘅。我收到 order 係100粒啊嘛。而家翻嚟個倉有15粒回翻嚟啊嘛，咁咪做85粒咯。但個肝唔係咁叻啊！身體就係咁得意噶啦。如果唔係咪大件事，你成日都做多咗嘢，又唔使要都做，咁你身體嘅資源咪浪費晒咯。咁所以佢要再做翻85粒。係啊，即係你要咁理解就係佢不斷收緊嚟正負數嘅。如果你身體需要嘅唔夠，你翻嚟得嗰15粒，佢話而家做200粒。咁又唔係做85啦，做185啦，係嘛？係啊。咁如果你話我今日而家突然間出邊完全冇 order，你收15粒翻嚟，你係擺住先啦，又唔使出街住嘅，冇貨去送㗎，係咪先？即係呢個係一個我哋正常社會都係咁㗎，唔通物流順豐速遞無神神上嚟敲你道門，阿劉小姐有冇嘢收啊？我都冇叫你上嚟，你收咩啫？咁佢話唔係，我經過啊嘛，咪問下你咯，黐線嘅。都唔會啦，個伙計都唔會行下街，即係佢收到 order 先去做嘢嘅啫嘛。啲無啦啦走去逐間拍門問你有冇嘢收，冇嘢收，天光咁做，有邊有效率嘅啫？呢個就係身體嗰個好微妙嘅運作，就係你覺得佢冇呢個冇呢個安排，你冇咁天真啊，咁咪亂咁做屋企身體啲嘢。呢個明白。你知呢個係一個點解你唔可以用呢個角度嚟理解咧？因為冇人咁講過。冇啊！我都唔知，就知道個肝原來咁叻。佢自己做㗎啦，有加感成。咩佢自己會做啫？佢自己會做，因為佢裏邊有個秩序啊嘛。係。佢裏邊有個秩序，你令到佢知道要點樣做，佢裏邊嗰個秩序令到佢哋知道會咁樣協調做，佢先要繼續自己做啊嘛。咁如果佢亂咁做，塞咗車就好似大圍站咁樣，塞咗車就棘㗎啦。你係咁做都唔停，喂都話唔使咯，仲做。所以當個信號收得唔好嘅時候，咁佢根本就收唔到一個正確嘅信號，咁係咪係不斷做咯？咪錯咯，喂錯唔係個信號錯，而係話係收唔到，係收唔到。好啦，當我哋如果你話即係唔係膽固醇有問題嘅，而係話你信號錯咗，佢一路做，咁又會錯。好啦，醫生好正常嚟講，佢覺得你膽固醇唔係喺個肝臟力多定少，喺個血管度多定少啊嘛。佢成日話血管裏邊有膽固醇剩喺度，有問題。咁如果你咁樣講，就唔 make sense 嘅喎。既然身體有一個回收膽固醇嘅，你俗稱叫好啊嘛，好膽固醇嘅蛋白質，咁佢喺身裏面真係有噶嘛。咁呢啲好高密度脂蛋白去回收翻嘅時候，咁點解仲會去剩喺個血管度咧？燒到你唔會剩喺個血管度咯。應該唔會剩係嘛？好啦，個問題佢哋就話啦，因為你唔夠高啊嘛，你高啲唔夠多啊嘛。佢話你唔夠多，所以你身體就會剩咗啲膽固醇喺血管度，所以就係一個問題啦。咁如果係咁講嘅時候，你都唔係講膽固醇係壞啊，都唔係講膽固醇有問題啊，係你講係你身體做唔到足夠嘅高密度蛋白質出嚟去回收嗰啲膽固醇啊嘛，你都唔使去到講話膽固醇係壞啊嘛。咁我想問下，突然間我諗，咁我覺得係圖像化緊佢，咁你其實你成個血管裏面不斷係運輸緊呢個膽固醇噶嘛，咁其實你抽血管裏邊有膽固醇係一個好正常嘅現象嚟噶嘛。係啊。咁其實喺佢運輸過程裏邊，其實你冇可以決定唔到佢係屬於足夠定係唔足夠啊？啱唔啱？你係唔知道究竟而家係去緊定係回收緊啊嘛？係咯，你根本即係都喺血裏邊啊嘛，係嘛？嗱，呢個就係有啲嘢我哋喺生物學嚟講咧，就係嗰個所謂叫你睇邊邊啦。
如果而家我上有一個例子咁講，你間屋唔打掃嘅時候有啲污糟，咁叫做唔好啦嚇。但係當你打掃嘅時候咧，間屋又亂喎，又拉嚟拉去啊，又要抹下剩咁樣，咁都係唔係幾 tidy 嘅喎？喺個適應過程，咁又係麻麻地喎。咁究竟而家係冇執亂啦，定係執緊屋嘅時候嘅嗰個亂啊？過程嘅亂係嘛，都係亂啫。咁係邊個啊？即係我哋血管裏邊，究竟呢啲我哋嗰個嘅cholesterol 係運緊派緊送去俾我哋嘅器官啦嚇，定係話已經派完之後回收緊翻嚟？當然，阿 Maggie 咁樣講咧，我就覺得係嘅，代表大家去諗下，咁係咪啊？所以就分到啦，因為高密度脂蛋白嗰塊聚住你嗰塊圓咧，其實係會啊，唔同噶嘛，你要認到啊。低密度脂蛋白包住嗰個膽固醇就係運出去嘅，你翻去回收肝臟咧，就係用高密度脂蛋白去回收翻嚟嘅。所以你睇個結構咧，你睇到係緊去定係翻？同埋，所以頭先你問個問題咧係好嘅，你問完之後咧，你發覺咁就明咯，我分到咯。咁你分到之後，你點可以再有一個你聽完之後嗰啲講法就話膽固醇係壞定好？你話係壞，我咁就叫壞咯。咁你運出嚟就叫壞咩？回收翻嚟就叫好咩？係咯。喂，你咁諗嘢會唔會有啲問題咧？唔係你係必須㗎嘛！我做咗咁多嘢出嚟，我梗係我要派翻俾佢嘅營養，俾我哋足夠嘅即係供應咯，供應㗎嘛。咁你呢個運輸嘅過程裏邊，不能叫佢做壞㗎嘛。係咯。不過一個處理嘅動作必須個過程㗎嘛。嚟嘅啫嘛，係咪？所以起碼呢度澄清翻樣嘢，只要有人再係咁講緊膽固醇有壞定好話，咁佢以下講嘢都唔使聽佢講㗎啦，因為我相信佢唔夠清楚咯。佢唔夠清楚嘅時候，你再聽佢唔清楚嘅嘢，咁究竟有幾多嘢清楚咧 ？OK， 咁我明啦。咁所以喺呢個情況裏邊，根本就冇好同壞之分嘅。係啊，冇。只不過係一個過程，係回收緊啦，定係供應緊嘅啫。係啦。OK。咁我哋想再將個鏡頭放落去，咁喺血管佢哋將個結果倒果為因嘅嗰個而家嘅現象，究竟點嚟嘅咧？你血管裏邊的而且確用一個叫做嗰啲叫做導管鏡啦，有時啲人話新血管生得幾多成啊？咁你做個造影 MRI 啊、CT 啊睇得唔清楚噶嘛？咁啊新療微細嘅鏡頭去啦，哇！嗰啲就大髀上啊，嗰啲咧好恐怖噶嘛，篤咁啊懟穿㗎，梗會啦。懟穿使乜賠㗎？梗唔使啦。寫簽咗字㗎嘛，懟穿冇得賠㗎，懟穿牆咩就真係。咁你懟上去睇啦，如果佢哋所講揾到啦，呢度咪失咯咁樣，即係你個鏡頭一齊睇噶嘛，啲病人如果清醒嘅時候，呢個咪失咯。咁我都想問聲，由個肝臟一路派出嚟嘅膽固醇，經過低密度脂蛋白幫助底下，如果佢係會塞血管嘅，會鋪血管嘅，會增厚血管壁嘅話，就應該由肝臟出嚟嗰個位一路鋪緊啦。點解要去到差唔多心臟先嚟塞咧？係嘛？咪就係咯，即係由肝臟咁一個循環去，其實都好遠㗎。其實翻到去到心臟，差唔多係尾聲嚟啦。起碼喺上邊都好遠啊嘛。咁點解會由嗰個即係喺個廚房喺個酒樓，你飲茶，大家要爭點心食，個點心車一出嚟，如果要搶嘅點心，咁喺個門口嗰幾台都搶晒啦。等到去咩龍鳳嗰個牌嗰度先去搶，其他中間唔搶，你嗰啲咩嚟㗎？即係嗱，如果你咁你常理解就係唔 make sense 喎，好似講唔通喎。點解會一路都出嚟都唔塞，一路唔黐，又唔沉積血管裏邊，一路都冇嘢？係去到咁嘅冠狀動脈啊，咁咩心大動脈，即係嗰啲地方心上面嗰3條冠狀動脈，你先嗰度 deposit 落去，點解啊？我真想問點解你要？因為佢需要嗰度，因為嗰幾個嘅其實因為嗰幾個嘅器官係啦，係需要大量嘅 cholesterol。咁所以大量 cholesterol 咪用咗咯，即係細胞會攞咗嚟用咗咯。咁點解會 deposit 咗喺度又唔用嘅？即放喺路邊，好似血管壁嗰度放喺路邊咁樣又唔用嘅，又令到佢氧化咗，跟住有人揾啦。嗱，呢啲 plaque 咪就係嗰啲膽固醇形成嘅咯。咁點解度度都唔放，係放喺嗰度，仲係放喺啲喂？
一路入去上咗心臟，仲要係冠狀動脈。大家有冇見過冠狀動脈點樣㗎？而家嗰個心嗰度啊嘛，嗰幾罩住個心好幼㗎，嗰幾條血管，嗰3條血管粗咗唔記得放火友嗰度嘅，咁得意嘅喂？點解會？即係呢個係需要用問題嚟去澄清大家你唔明嘅地方。根本你從來都冇認真嚟睇過嗰啲嘅造影，嗰個血管嘅狀況，啲cholesterol 放喺邊，放喺嗰個地方係點放嘅？好似一篤篤咁樣，即係好似帶狗出去街咁樣咧。即係點解條血管鋪就鋪㗎啦？點解要係呢度人鋪，嗰度人鋪，定係鋪嗰度？呢度人鋪完嗰度，即係過2格又冇喎，跟住行咗一步又呢度有啦咁樣。跟住想嚟放支架，或者點放幾多個啊？上入去睇啦。咁我想問下醫生啊，其實如果你即係你話俾我聽，膽上係會塞血管嘅話咧，其實應該唔係放幾多個支架，係應該成血管換咗佢啊。嗰度唔需要膽固醇，所以佢咪放咗質啲。即係都唔明，大家明乜嘢？我就知你唔明，我就知你唔明啦。但係你又講緊自己好恐懼嘅嘢，你恐懼乜嘢咧？就係因為恐懼令到你唔明嘅嘢又唔會睇多啲喎。又唔清楚喎，因為我哋明唔明啊？我要解釋翻啊，就因為我哋成日嗰啲咁嘅資訊都係俾個心臟我哋睇噶嘛，跟住嗰幾條血管咁樣啊。咁其實話俾我聽就係你肌肉塞，就跟住就話要通波仔噶啦嘛。得嗰度得嗰橛嘅啫，成日嗰橛。係咪要得嗰橛嘅啫嘛？成個人咁大啦，唔講嗰啲嘅，講嗰橛。係啦，就係嗰嚿心我講。嗱，呢個就係我老師強調就係咩叫倒果為因咧？即係其實揾嚟講嘅。唔揾個原，唔揾嗰個造成件事嘅原因，就係攞個結果就調翻轉嚟推敲，亦推翻轉啦。嗱，因為我見到，譬如舉個例，我哋所有嘅人出街，如果去中意飲珍珠奶茶嘅人咧，都係靚仔靚女啲嘅。唔知點解，因為後生可能後生中意呢啲嘢啦。咁你咧，你就唔理嗰個所謂叫經濟效益啦。因為啲人都唔中意煮飯食嘅，唔中意屋企乜乜嘅，係中意出去攞住杯嘢嘅。但攞住杯嘢屬於後生仔嘅。後生仔咧就通常都係你當靚仔女啦。咁所以你就話啦，個結論就話嗱，飲珍珠奶茶咧就令到人哋會靚啲嘅。哇，係即係後生啲嘅會，但係後生攞住杯珍珠奶茶咪就後生咯。但係你個結論就話，因為嗱你唔飲珍珠奶茶嗰啲就係老嘅，飲嗰啲係後生嘅。咁其實個事實就係，今日真係後生啫，先唔中意自己整嘢食就買嚟飲啊嘛。你又將個觀察就話，嗱條街幾多人拉住嗰啲珍珠奶茶，個個後生仔女喎，個靚仔靚女，所以飲珍珠奶茶就靚女咯。你將個結果倒翻轉嚟解釋，你有冇搞錯啊？喂，而家喂救人啊，大佬，你健康你自己，你搞錯咗，你會有出事嘅時候，你累邊個啊？喂，咁你累自己都唔舒服啦，仲累埋隔離嗰個就更加慘。即係你諗下，倒果為因嘅最無奈就咩咧？竟然係啲邊個講緊啊？俾緊錢睇嘅醫生，佢收緊你錢，佢用緊倒果為因同你解釋血管之所以塞係因為膽固醇。咁好啦，我而家又想留翻個問題，點就係嗰個點解喺嗰度塞？係咯，即係啦，點解塞啦咁樣？即係嗱，呢個就係我哋真係唔好將嗰個結果就當係因就係原因咁去推翻以為係。我哋應該有個破格啲諗法，就係你試下諗下邊啲血管係最勞累，最容易產生疲勞。咁梗係心臟附近啦，日係咁不停24小時不停咁泵。你試下條水管，日喺度戳佢，拱。我哋睇下啲嗰啲咩戰爭片或者嗰啲武俠片，當我哋個大動脈俾人哋刺傷嘅時候，會點啊？係咯，啲血飆出幾多尺啊？係飆幾多米啊？係。斷米計啊！如果我哋條大動脈咧，點解我哋話有咩事嘅時候咧，要保護條頸啊？係。保護我哋自己嘅大髀內側啊！係。或者我哋嘅手臂裏邊啊，全部係大動脈經過地方。如果你一破損嘅話，啲血啤啤一聲擠啊！咁你一個人咧，知唔知有幾多公升血啊？身體裏邊？唔記得咗。常識問得。唔識。每一個人大概你好大隻嘅定計啦，一般正常一個成年人大概5公升血。咁你諗下啦，5公升即係5支可樂1公升裝喺你面前，你覺得流幾耐流晒啊？好快。如果你真係咁肥嘅聲咁擠嘅話咧，你真係唔襟流㗎啊！如果你流超過20% 咧，流咗1公升嘅話咧，已經有危險㗎啦。流多1公升咧，你就隨時冇命㗎啦。
所以點解呢啲係要急救咧？西醫唔係冇嘢好，西醫係急救係非常之好。係嘅，即刻幫你整翻2包落去。止血啊、輸血啊啲咧，急救扶危係快嘅。但係你叫佢搞慢性問題就真係死啊！即係問和尚攞疏。即係佢當佢哋唔清楚，或者佢哋搞錯咗方向，佢哋認為我見到乜嘢，我就要希望呢樣嘢唔好再出現，我就揾啲方法令到佢冇咗，而唔去諗下咁佢形成原因係乜嘢啊？形成原因我又唔得閒揾，我而家搞咗嗰堆嘢先。所以幫你撐個支架啦咁樣，咁撐完支架之後，醫生使唔使點食嘢㗎？食嘢唔使戒口嘅。佢道理係啱嘅喎，撐之後咁佢做咩要戒口啫？成日都係講呢啲啊。係咯。所以我哋要咁樣去即係將個鏡頭扭少少過去睇啦。嗱，因為如果所有水管即係血管啊，所有水管用得耐都會老化啦，佢開始喺裏邊有一啲破損，因為既然血壓呢個洞嗰度係可以擠咁遠嘅。即係佢承受一個好大嘅力，咁請問先，而家我哋坐喺度，我哋好定嘅，我哋個心咧，砰砰砰咁樣嘅喎。聽到自己。咁你唔見咁樣，唔見你喐嘅？你哋唔會一下每一下心跳你喐啊？因為血管入邊有嗰個回震，即係佢令到有個令到你嗰個血吸震啊嘛，卸咗力啊嘛，係咪好似我揸車咁，我避震會浪起咗，架車會冇咁搖啊嘛。如果唔係特登你菠蘿包食唔到啦，大佬係咪先？咁即係我哋身體裏邊要有彈性咯。我哋嘅彈性，嚟自蛋白質。哦，明白啦。我哋啲彈性嚟自嗰個橡膠嗰個就係嗰個舒展度。如果我嘅血管係嚟自蛋白質、膠原蛋白造成嘅話，如果條血管開始慢慢老化個鏡頭就係因為你嗰啲蛋白質開始老化啦。啲蛋白質老化，條血管會有機會裂㗎嘛。身體有一個好強嘅智慧就係我希望。嗰個主人會食啱，補充到呢啲地方嘅蛋白質入嚟，但係唔知點解你每日嘅飲食裏邊食極都係碳水化合物，食極都係粥粉麵飯、蛋糕西餅、麵包雪糕，裏邊從來都冇蛋白質嘅，係得啲糖分俾你。請問聲，佢可唔可以用啲纖維用嚟紮住嗰個傷口啊？唔可以。如果你得嘅話，你係攞諾貝獎㗎啦。你可以就話身體冇呢個功能㗎，你俾啲禾稈草佢唔識紮住嗰度㗎，你俾啲蛋白質佢咧，佢就識佢嗰度修復。但係喺你俾唔到材料佢嘅時候，佢用一個咩手段啊？揾塊膠布搭住先啦。乜嘢搭就越乜嘢物質能夠可以喺血液裏邊隨時都有，又可以搭住先，可以封住嘅。就等你食翻啲材料翻嚟之後收封後邊就可以發膠布搣啦。油脂係嘛？油脂即係脂肪咯。冇錯啦。如果大家喺屋企即係可能咧喺裝修嘅時候咧要更改下個廁所啊嗰啲水喉啊，有一樣嘢咧就我細個時候我唔明點解嘅，而家我就清楚啦。我爸爸咧會去五金鋪咧買啲叫桐油灰。桐油灰，抿住嗰啦，係啊，嗰啲水管嗰啲即係水喉盤下邊嗰度咧，咁佢成日滲水噶嘛，有時好微細咧，點令到佢嗰時冇玻璃膠呢樣嘢住嘅，即係玻璃膠好貴，佢就用桐油灰就抿咗嗰啲藍，咁令到啲水咧就泄咗出嚟，因為咧油嘅密度係即係會阻住到嗰個阻嚟到啲水入出嚟，所以當時咧即係呢個細個嘅時候唔明爸爸做乜嘢，而家大個就即係你講健康嘅時候咧。喂，你嗰個地方要搭住佢，要立嘅，要張住佢話，你揾啲乜嘢啊？咪揾一啲膠啊，咪就脂肪類嗰啲嘢咯。係咯。你揾水咩？水點搭啫？水血啊水咪個水搭佢咪沖走咗佢啫嘛，係嘛？咁咪真係唔會用水溶性嘅嘢搭落去㗎。水溶性嘅搭落去，啲血喺度行嘅時候沖走晒㗎啦。一定係揾啲喂釋放嗰個源啊！而家我要將嗰啲立黐黐，本來浮上水邊嗰啲嘢咧，喂，將佢搭落去。所以咧，因為佢身體需要止咗嗰個裂痕啦，所以佢就需要喺有限嘅物質，就用一啲脂肪去搭住嗰個裂口啦。咁我哋人咧就繼續唔，我哋嘅身為嘅主人咧就繼續唔俾蛋白質去食啦。咁即係嗰個裂痕啊就越嚟越大啦，所以佢要搭嘅嘢就越嚟越多啦。係啦。咁啊導致到咧就越搭越多，就會阻塞咗正常一個嘅水流，即係血管嗰個嘅正常係啦，嗰個流通嘅位置會越少咯。因為嗰個傷口如果嗰個裂紋地方你搭咗落去嘅嘢，
佢會可能佢因為水裏邊有好多有一啲有一啲氧化物喺我哋血液裏邊，咁你會令到嗰啲物質會氧化，即係佢會硬咗噶嘛。當你本來嗰個硬咗裂嘅地方，你揾一啲本來油性嘅嘢，會有一個張力嘅嘢黐喺度，但係嗰個張力嘅嘢都硬化咗啦，咁佢會再一齊裂咯，咁咪搭多層上去咯。即係越嚟越厚，越嚟越厚。咁啊，搭層新嘅上去，佢咪立住佢咯。但新嗰層又氧化咗喎，咁咪又搭另一層新嘅上去咯，咪越搭越厚咯。好啦，如果假設你話，哇咁樣解釋係咪真㗎？如果我咁樣解釋俾大家聽，你覺得唔係真嘅，咁你信嗰邊咯。因為我哋嘗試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去解釋俾大家聽，咁樣容易啲去理解。係嘛？講太多嗰啲嗰啲嗰啲用詞咧，嗰啲咩乜嗰啲加埋啦，其實聽完之後等於冇聽到，因為係唔會記得嘅。嗱，所以咧喺即係今一集咧咁樣講咧，就已經係即係我哋已經係好盡力咁樣，係好細微啊抽絲剝繭啊，咁啊滴落去一件事。你話可能哇一件咁你講咁鬼長，我又想問聲，我講咁長，咁你咪明晒咧？依家好啲，今日其實我今日聽嘅，其實我聽呢一個咧，其實咧聽咗無限咁多次啊！但係咧，你真係咧嗱，我明，但係你要我再重新講一次出嚟咧，就其實好難，真係唔容易。但係咧，我今日咁講嘅話咧，簡單咗，從一個咁嘅角度去睇咧，我又覺得容易啲講翻出嚟。下次考慮講翻一次出嚟。咁又好難喎！即係最緊要係咁啊！你明一樣嘢，真係明咧，就係我瞓醒覺啱啱扎醒，你問我都答到你嘅，我咪真係明咯。因為我喺我腦裏邊啦嘛，喺我心裏邊啦嘛，啲嘢我領悟到啦嘛，咁我就唔會擔心。我每一日食數隻雞蛋，4、5隻雞蛋，甚至6隻雞蛋，再加有時頭先我哋喺開咪前，我哋飲咗杯蛋白粉，咁即係嗰啲蛋白質，我哋其實今日每日都即係知道我哋係好唔夠㗎。我哋咧嗱，當然你話能力上，喂錢嚟嘅喎，咁你好過將啲嘢嘥，將啲錢嘥喺其他地方啊，係咪？你投資自己身體裏邊咧，你食好啲，你令到自己有多啲材料去做翻自己應該有嘅嗰個身體，咁你係陪住你一路走呢條路㗎嘛？咁你唔投資，你投資身外物都，即係好似女士咁咩個袋唔係你一部分嚟㗎嘛？有啲人係覺得係嘅，成個身體嘅。一分肉嚟嘅。我唔好明咧，我琴日先睇老婆睇嗰啲咩，我哋嚟緊旅行啊，去行歐力啊，我唔好明點解要孭個 Gucci 袋咧？嗰個 logo 係咁大隻嘅。因為佢目的係俾人睇，唔係個袋嚟。我要反問一句説話，阿 Gucci Prada 啲冇問題嘅。嗱咁樣嘅，你個袋個 design 咁靚咧，我啊覺得中國 design 真係靚啫。嗱，但係我唔要個 logo。嗱，唔要個 logo 咧，個包咧4萬蚊我俾你。但係如果個包印咗你個 logo 咧，咁1萬蚊咧俾多你。咁點解？因為我孭住你個袋行出街咧，我係幫你賣緊廣告喎，我會收翻我同你做賣廣告嘅費用嘅喎，你明唔明啊？我要你個袋嘅 design 啫，我要你個 cutting 啫。你一放 logo 落去咧，就唔該你2折。如果你唔要 logo 咧，我俾足你個價錢，可唔可以咁定價咧？呢個就係女士同男士諗嘢嘅思維啦。因為大家就係你根本就唔係將自己行出去俾人覺得，哎呀 Maggie 你真係好啦，咁啊年紀仲有咁嘅皮膚啊，咁啊體態咁樣，唔係你咩袋咪Gucci咁樣，佢黐線嘅，個度又幾多10萬都唔關事啦，就好似揸車一樣。你嗱我曾經試過我唔係得罪我真係覺得係個觀感嚟啫。咁啊小弟揸住日本車，咁啊我朋友坐側邊。咁啊！突然間咧停喺特登喺度，咁啊隔離咧就有一架法拉利。咁我朋友就口痕就話啦：咦？喂，三文望一望，哇靚嘢喎！咁啊，我哋不期然就係真係話哇唔知幾時可以又揸到個法拉利到我哋咁樣，咁啊發夢啊！但係咧好不幸地咧，佢同我架車咧係同一個車去入一個車場，同一個車場喎。咁我哋佢法拉利咁，梗係會快過我啦！一開一綠燈就搶頭先啦。咁我就跟住佢未入。就因為佢入先，我跟住入咧，所以佢個車泊低咧，人哋手車其實法拉利已經難泊啲嘅。不過咧，人哋真係早過我停低架車咧，咁我哋都差唔多遲一步泊低咗之後咧，我哋就落車咯喎。我落車嘅時候，朋友又講咗句，即係講咗番説話咯。你望下落車個邊個？一落車嗰個一望到，哇！原來係禿頭嘅，同好肥嘅。咁佢話：哇！呢啲車係佢揸嘅咩？
大佬甩落車，郭富城又話啫，係咪先？你法拉利、林寶堅尼落貨，喂唔係甩落車嘅時候，肥又得意，仲要禿頭，搞錯啊！嘥架車啦咁樣，即係咁咯。有陣時咧，我又諗翻，即係如果你孭個咁靚嘅袋咧，會俾人話嘥個袋啦咁樣，咪傻嘅？即係嗱，呢個就係要襯翻一樣嘢，你明唔明啊？即係你用咁嘅嘢，你有冇咁嘅即係咁嘅外觀？好緊要嘅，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名牌咧，就係自己名牌。你行出去，人哋覺得你着乜鬼，你都係型㗎啦。呢個係嘅，呢個氣質嚟嘅，呢啲係。其實我而家學 Steve Jobs 作衫㗎，即係我成日着嚟着啲嗰啲就係咩？Steve Jobs 就咁㗎嘛，行出嚟永遠都係牛仔褲加件圓領粒衫。我覺得佢係我心中嘅 hero 嚟㗎嘛，我咪跟佢咯。但係我跟佢又跟唔到佢成就係咪先？嗰即係跟佢樣。咁但係有陣時就係即係睇到人哋咁成功就都咁嘅啫嘛。所以健康重唔重要啊？你健康反映到你自己嘅自信，你個人嘅神采咁你呢啲係你自己係內在嘅嚟㗎嘛。咁你將啲資源擺晒喺出邊咁樣，哇花費咁多，其實值唔值得咧？寧願將呢啲花費放喺自己健康身上啦，食好啲啦，好唔好啊？食好啲啦，食多一啲蛋白質啊，其實已經係令到你少咗好多病。咁啊，跟住其實一個循環嚟啫，你唔使睇咁多錢醫生，係咪？咁啊，其實你話慳翻啲錢一樣咯。好啦，所以今日咧應該好長㗎啦。咁啊，但係長得嚟咧，我相信應該如果你有心機咁聽落去咧，你起碼知道而家出邊講嘅嘢係錯緊乜嘢。大家唔好錯，你再明白落去咧，就會走到揾到啱嘅答案。我想問一個好少嘅問題，好快脆問。咁而家出邊有啲人咪個10個去驗身㗎，9個半都係有高膽固醇㗎啦，咁都係會食藥㗎啦。咁嗰啲藥其實佢係我哋嘅咩作用咧？哦，咁咪嗰個藥咪就係令到個肝臟阻止佢做膽固醇咯。哦，就令到個肝臟去阻止佢膽固醇。咁但係咁變咗派發身體嗰個膽固醇咪唔足夠咯？咁你本來你要100㗎嘛，佢都阻住咗佢，依家搞到得50，咁佢咪？做唔到一個足夠嘅膽固醇俾身體各部分咯。嗱，呢個問題咧就都要講埋先，係即係先係完。例如，如果你條血管有好多地方要膠布，個身體收到嘅信號係要做膠布去處理問題，所以血管裏邊好多膠布。係啊。而家你俾人哋驗血就話你太多膠布唔應該，正常個膠布唔應該咁多嘅。係啊，喂，正常人哋血管冇事，梗係唔使咁多膠布啦。而家我哋血管有事，我就嚟爆嘅，咁梗係要多啲膠布啦。但係佢冇理到你後邊血管又冇事，佢淨係話我見到你血管裏邊太多膠布，我就俾啲藥你，令到你做唔到膠布。係啊，咁其實係做乜嘢啊？造就咗佢咪爆咯？你本來就自救嘅，仲有啲嘢去應付個問題，但係而家人哋話。你咁樣嘅表現，我覺得唔啱咯，去撳住你。你連包膠布都唔俾你，咪由得你，跟住咪爆咯。你有冇最源頭令到自己個血管軟化？其實應該我哋係需要蛋白質㗎嘛，令到有蛋白質，我哋啲血管加埋脂肪啦，係咪？脂肪係啦，脂肪咁先會軟化㗎。因為個細胞係蛋白質同脂肪造成㗎嘛，咁你個組織係細胞嚟㗎嘛，不過只不過又加埋蛋白質係去做嗰個膠原蛋白。咁你要理解，譬如你上 Google 抄下啦，即係唔使呃大家嘅。美國一個最大嘅國家咧，最強嘅國家啦，係嘛？佢而家即係勁到冇朋友啦。咁佢應該佢嘅國民嘅健康應該都會被照顧啊嘛。你知唔知道美國嘅死亡人數第一位係乜嘢病啊？心臟病。心臟唔係癌症，係心臟病。佢哋真係好嚴重啊！心臟病。咁心臟病咁嚴重，咁你關唔關乎咁長時間？啱啱今年特朗普1月7號先至Robert Kennedy。衞生部出嚟講話，將個食物金字塔唔應該係咁樣，應該反轉佢咁樣，先叫人食多啲脂肪，食多啲蛋白質，食少啲穀物。咁你過往咁多年講叫人哋食嗰個正常所謂金字塔嘅話，都咁多年㗎啦，少膽固醇㗎啦，少脂肪㗎啦，咁個心臟病咪一人排第一位，死亡人數。咁我哋係咪可以話？你睇一啲咁嘅數據，你睇完之後唔通啊嘛！你教人食咗幾廿年嘅話，點解都仲唔可以殺醫院嘅咧？都仲係咁多人排隊嘅咧？仲咁多人送頭去俾醫生，即係折磨大佬！哇！我哋嗰啲咁嘅年紀嘅人，個身邊個都話有高膽固醇，我係異類嚟㗎，牧師。我一提一樣嘢，我係冇高膽固醇。我哋就係希望每一個機會都找緊啲就係你要唔好就咁順攤你人哋講你就信，就算加埋我哋今日同你講到，你睇完之後你唔好即刻信晒，你係懷住一個批判嘅眼光，
究竟你條友你靚女講嘢有冇亂吹㗎咁樣？即係你最咁懷疑，你咁懷疑你先有下一步啊嘛！你都唔懷疑，你有人講乜你都嘅，即係一個叫常委，一個叫吳剛，咁你就即係中秋節即係點燈籠嗰個啦。唉，即係你完全都唔理嘅，即係你應該諗下佢講有冇根有冇據先。好難怪我哋㗎，你明唔明啊？我哋由細到大灌輸嗰幅圖入晒腦㗎啦！你講過嗰條血管，哇有嘢阻住咗啲油喎。黐線！咁啊，全部入晒腦㗎啦嘛，係咪？如果咁咧，就大家個荷包俾人劏咧，就唔好怪人哋啦。因為你自己做出嚟嘅結果就係因為你完全俾人哋所以叫做誤導緊行一條路。如果健康嘅結果係有答案㗎嘛，你個身體咪答案咯。你個身體會答案出嚟㗎嘛。我哋食咗脂肪咁耐，我咩件一齊做網聚，因為食咗咁長時脂肪，仲有個體重去翻做女嘅時候，差唔多接近啦。咁你諗下幾多人冇減嚟減都減唔到，你今日食少咗糖啦咁樣。咁你話你做咗之後就發覺，即係實體驗出嚟喎。咁呢個咪就係我哋個用身體嘅最誠實咯，證明係咁樣做咯。咁大家如果你唔質疑下你話如果假設我哋一路講一路大家哇個拋嘢好似又闊咗少少喎，件衫又要加大碼換衫，呢件衫都着唔翻，你再買換個細成批衫，咁我同你講健康啲人你就聽少句好過啦。你好肥嘅咁啊睇到，即係坐喺度，我哋而家呢張凳坐喺度仲可以坐多個人嘅。你試下第一日坐到就嗰兩個都逼住咁樣嚇，你咁講健康？真係唔該你咯，咁樣即係呢個希望大家有個質疑嘅態度、批判性嘅思維，起碼將所有嘢都即係將佢翻箱倒諗一諗，咪係咁嘅。如果啱嘅個結果唔會咁啦，所以大家要清楚嚇。好啦，今日就有冇補充啊？冇，我覺得提翻大家啦，要戒碳水啦、戒糖啦、食多啲脂肪啦、即係油啦，食正確嘅油啊，即係食正確嘅油啦，同埋蛋白質。好。咁今日係咁多啦。OK，講到口水乾啦。係啦，下次再見。下次再見。拜拜。